家好，毛毛，我哋依家響海珠區寶崗大道，咁有2位觀眾啦，都好希望我拍攝呢頭附近，所以今日咧一於帶大家嚟食一間80年代就開業嘅大排檔餐廳。食完之後咧，仲會介紹下附近嘅餐廳，同埋即將會拆嘅南泰市場嘅。咁出發啦，到呢度咧就係地鐵8號線寶崗大道 A 出口，而旁邊嘅呢間咧銀座餐廳就係我哋要食嘅店啦。銀座餐廳係由80年代開始經營到依家嘅。我第一次嚟食咧係初中嗰時，係同同學仔過嚟聚餐嘅。之後咧，我每一次食完都會食埋旁邊嗰間糖水鋪㗎。窗邊咧就都係2人嘅小座位，咁入邊咧係有大圓台嘅。2位啊！我哋依家咧就坐落咗啦，咁啊睇一睇個主菜單先。另外仲有3份細嘅，陣間再睇。呢度咧房間茶位係6蚊1位，大廳咧就4蚊1位。紙巾同埋小食嘅費用咧都有寫嘅。睇一睇個招牌菜啊，有呢個燒鵝一嚟咧係60蚊嘅，150蚊半隻，298蚊咧就有一隻啦。另外咧就呢個怪味大腸52蚊，中意食呢種腸嘅咧唔好放過佢啊！仲有一個咧就係怪味腸平雞腎52蚊一嚟，咁睇下招牌菜先50幾蚊啫喎。後邊咧就係佢啲燒臘齋雞啊，都有好多款可以揀啊！數唔過嚟咧。之後嘅人氣榜咧就係食客比較多點嘅菜式啦。大概呢度咧係有燉湯嘅，而且咧係有好幾款可以揀㗎，有羹啦，有湯嘅。做得大排檔點少得小炒菜啊！炒菜呢邊咧非常之多種類啊，寫到足足3版紙啊！呢個啊美極生蝦魚都唔錯嘅，有煲菜，亦都有冇咁熱氣嘅精品類。就咁睇落嚟咧，價錢大部分都係30幾蚊到40幾蚊喎，少量嘅咧係50幾蚊。大排檔梗係要食翻啲有鑊氣嘅嘢啊！呢個啫啫鐵板啦，全部都好有鑊氣㗎，種類亦都係非常之多嘅。主食咧亦都有非常之多種嘅。呢個台山黃絲飯36蚊一煲，就大家中意點咩就點咩啦。咁啊睇完咗主菜單，我又睇一睇佢嘅新品推薦啦。而家仲做咗啲咩新菜式咧？脆皮炸大腸58蚊一粒，哇！仲有牛肚炒酸菜46蚊一粒，但係佢炒嘅咧係呢種黑色嘅牛肚啊嚇，中意食先好點喎。仲有其他呢啲菜式，新品都唔少喎，成10幾款，價格亦都係30幾到40幾為主，少量嘅咧係會超過呢個數。佢有好多款菜單，然之後咧菜式又東一笪西一笪，睇嗰陣時咧都睇到有啲眼花撩亂啦。呢度嘅啫菜咧就以蔬菜為主嘅，另外咧仲有呢種成版都咖喱味嘅咖喱蝦，夠晒身啦，後生仔應該中意啊！好多款咖喱味。另外呢個咧就簡略少少嘅菜單，但係佢呢度嘅菜式咧，我覺得反而係容易睇一啲咯。好似台山黃鱔飯啦，有個骨喺度，一眼就睇到。另外呢個鹹蛋黃叉燒都係比較特別嘅，屬於古法菜式，59蚊一粒。呢個古法包汁柚皮咧，35蚊一粒，都係古法菜式嚟嘅。菜式真係非常之多。如果唔想食黃鱔飯嘅話，可以試下呢個油鹽飯啦，18蚊一煲，夠清淡又好少見。呢間如果買套餐食咧，會平到你唔信㗎，98蚊就有雙人餐。如果要做數就可以食呢個餐啦，可以話人均50蚊唔使啊。不過咧，我就肯定唔會咁做嘅。我打算咧係點呢度嘅招牌菜，咁對遊客先有參考意義啊嘛。咁啊，菜單就睇完咗啦，我哋就去落單啦。呢份咧係怪味大腸片雞腎52蚊一粒，咁雞腎咧係切得比較薄嘅，而且洗得好企理乾淨啊，每一塊都咁勻稱。隔離呢個咧就係怪味大腸啦。其實賣相睇上咧就好企理乾淨嘅，但係個味道咧就非常之有特色㗎。佢係配咗辣椒蒜嘅豉油，食之前咧就可以點一點，等佢更加有味道啊！而家點完啦，等我哋試一試佢夠唔夠怪啊！
呢個怪味大腸咧，同其他嘅怪味大腸咧完全唔同㗎。腸本身咧係冇咩味道㗎，怪味咧係嚟自於佢嘅煎料嘅，因為有豉油啦，所以甜甜地，又有啲鹹鹹地喎，加上有辣椒油，最後尾調咧會有辣椒嘅味道，但係又好粵式風味喎，即係唔係好辣啊！我係覺得好值得推薦一試㗎，因為出邊啲怪味大腸實在太近啦，呢份溫和好多。金牌燒鵝60蚊一例，呢一例嘅份量咧其實幾大下㗎，搭配咗係酸梅醬，酸梅醬入邊咧就冇梅子啦，堅唔堅嘅食就先知啦。係可以要求要上裝或者係下裝嘅，亦都可以要求佢留髀啊。但係呢份燒鵝佢賣相咧，同我哋之前食到嗰幾份咧都非常之有區別啦。你睇下佢條髀。好粗好大啊！點解會咁大隻髀嘅？咁我呢隻鵝咧係隻小短腿啊，但係肉咧都係好多汁嘅，亦都冇咩皮下脂肪，就係皮好似有少少薄咯。咁等我試下個味道啊！我就先空口試咗個味道先。雖然係一隻小短腿，但係意料之外嘅好食啊！浸皮非常之脆，而且肉咧好多汁啊！你見我食嗰陣時已經滴咗唔少落嚟啦，鵝肉亦都好入味，但係肉質方面咧就差咗少少，唔夠鮮甜，所以食落去咧多肉嘅部分會覺得有少少鞋口啊！每一次都係我嚟承包呢隻鵝髀，真係好難受嘅啫，咁大嚿肉。咁我食咗一隻鵝髀咧，就約等於佔咗隻鵝嘅40蚊啦吧。小伙伴咧就只能食剩低嘅呢20蚊嘅份量。蒜頭焦圈生坑魚46蚊，係一份炒菜嚟嘅。俾咗蒜頭啦，焦圈咧有紅焦圈，亦都有青焦圈，仲搭配咗少少蝦仔嘅。感覺咧就係一個非常之有鑊氣嘅大排檔炒菜啦。咁我落單嗰陣時咧，服務員就一直強調呢份係炒嘅喎，唔寫下我哋推薦嘅炸。但我覺得咧，炒菜更加係鑊氣嘅象徵。仲有啲豆豉喎，如果按賣相嚟講，呢道菜應該係負分啦，因為真係黑苦肋骨，唔知食咩。好醒神啊，非常之有鑊氣。有啲辣椒嘅辣味啦，仲有生坑魚嘅鮮甜味，後勁嘅辣咧，我覺得好適合做宵夜神器啊！搭燒酒、搭啤酒都係一流嘅，而且魚仔咧唔係話腍身嘅，非常之有嚼頭。等我試埋份雞腎先，呢度啲內臟咧真係洗得好企理、好乾淨啊！好爽啊！台山黃鱔飯36蚊，上嚟之後咧係有服務員幫手打開個蓋嘅，俾料咧就好足啦，有啲木耳啦，有啲菇片啦，仲有好大條鱔啦，仲有少少葱同埋香菜嚟調味嘅，36蚊份量都可以啦。咁佢俾嘅咧係瓦煲，唔係話電飯煲，感覺會更加有鑊氣一啲，更加似大排檔嘅出品。畢咗一碗之後咧，36蚊，我覺得好抵食喎。佢俾嘅鱔咧其實都幾多下，而且畢落去咧，覺得啲鱔咧好有彈性啊，好新鮮啊。佢除咗俾鱔之外咧，仲俾咗好多料㗎，非常之多嘅木耳絲啦、菇絲啦。口感非常之爽啊，因為唔單止鱔爽啊，佢啲木耳絲咧都好爽，口感上面咧係好優秀嘅。飯咧有米香，亦都有米甜味，就係差咗少少乾度咯，再乾少少陣間會有煲仔飯嘅感覺。我覺得味道幾好，好對得住個價格嘅。啲配料咧選材都好好，好有各自嘅鮮甜味，所以撈埋咗一齊之後咧，味道會豐富一啲，口感亦都更加有層次。仲有啲鱔肉啊，佢去晒啲骨頭，哇！寫身非常之方便啦，唔怕慘親啊，正啊！真係越食越好食啊！如果好少食內臟或者係想試一下內臟嘅話咧，好推薦呢款菜式嘅，因為味道真係唔怪，只不過煎料味道比較豐富啫，但可以試得到內臟嗰種獨特口感，軟軟糯糯，好推薦佢。
食咗大半啦，同你哋講下呢4份菜式嘅味道先後次序啊。咁既然叫一大排檔，我最睇重嘅咧就係鑊氣啦，所以第一名咧我係會俾呢個炒山坑魚，魚肉夠鮮甜，而且非常之有鑊氣。材料睇上去咧就普普通通，但係講真啦，我咧就肯定冇乜手勢炒到咁有鑊氣啦，所以我咧就最推薦佢。至於第2名咧，我係會俾佢嘅招牌菜怪味大腸拼雞腎啊。咁佢嘅怪味咧，只不過係嚟自於個醬啫。本身咧2份內臟係洗得好乾淨嘅，而且可以食得到呢2份內臟特有嘅口感，內臟嘅入門好選擇啊。至於後邊嗰2個黃鱔飯同埋燒鵝咧，我就唔排先後次序啦。如果睇埋價格，2份咧都係性價比好高嘅菜式，但味道方面咧，可能俾唔到你哋驚豔嘅效果啊。所以咧，中意抵食嘅觀眾咧，就可以試一試佢2個啦。綜合嚟講咧，呢度嘅菜式份量都係比較大嘅，保證食得飽啊。其實2個人點3盤菜就已經可以赴場㗎啦。咁我就繼續食飯啦，陣間食完再同我去逛街街啊。今餐咧就食完咗啦，4款菜式一共使咗197蚊，嗱埋咗單㗎啦。咁呢度咧叫一大排檔，確實好有大排檔感覺㗎，所以係會比較嘈嘅環境，無論裝修地抑或係菜品嘅擺盤咧，都係好樸素嘅。靠嘅咧就係味道，所以吸引到附近嘅街坊過嚟食。如果係想追求呢種最貼地氣、最本地嘅生活咧，就可以嚟試一試呢間餐廳啦。份量大啊，我都係要打包咗一部分翻去㗎。嗱，非常之大排檔嘅裝修啊！呢種好古老嘅紅燈啦、黃色台布，同埋呢個嘈雜嘅環境，全部都係街坊過嚟食嘅，夠晒市井氣，非常之有廣州感覺啦。我哋依家咧就食完咗啦，沿住呢個方向行落去，過咗炎夏之後入咗秋，就開始又到雨季啦。依家過嚟廣州記得帶遮啊！唔係遮太陽，係為咗遮雨。呢間咧就我每次食銀座都會過嚟食嗰間糖水鋪啦。咁啊裝修好老舊啊，鐵窗生涯咁嘅感覺啊。咁我哋行緊嘅呢度咧就係昌崗中路，而對面嘅嗰間就係江南大戲院，已經有成幾十年歷史啊。曾經紅線女梁耀安都喺呢度演出過粵劇嘅，係依家為數不多仲有粵劇演出嘅戲院。特別係紅豆劇團啊，紅線女嘅徒弟歐海明咧，有時都會喺呢度演出㗎。我哋依家咧就行前方嘅呢個方向啦，然之後咧就會行斑馬線過對面馬路。落雨濕濕係有啲麻煩嘅，記得喎，每個地鐵站咧喺落雨嘅時候都係問佢攞一次性嘅雨衣嘅，係免費嘅喎，唔會收費。依家咧就行到十字路口啦，馬路嘅斜對面呢度咧係昌崗中路小學。小學嘅呢個方向再行落去少少，有一間叫做黃金甲嘅餐廳，喺呢一帶食乳鴿比較好嘅餐廳。不過因為落雨，所以就唔過去啦。依家喺廣州度過馬路，除咗注意4個轆嘅車之外咧，仲要注意2個轆嘅電雞啊！有時啲電雞好癲狂㗎。時不時都聽到啲街坊話：哇！我今日喺邊度俾部電雞車親？呢度咧就地鐵江南大道站 D 出口，而呢個咧就啱先講到嘅江南大戲院。如果沿住嘅呢個方向行落去咧，就會係信和廣場同埋合生天地廣場。呢2個商場都有唔少嘅餐廳嘅。而再繼續行落去，就會去到達標國際中心同博魯大酒店。咁2間咧樓上都有酒店同埋好多公寓嘅，喺附近最推薦嘅。價格咧就係300到500蚊一晚。1個月前我哋拍攝嘅影片《曉港昌崗食住行》嗰期就有詳細介紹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係會沿住寶崗大道呢個方向行嘅。行到嚟呢度咧就開始有唔少嘅小食店、茶飲店啦。因為咧前面就有個商場，紅色招牌嘅呢個寶崗匯，咁係一條食街嚟嘅，裏面有好多嘅連鎖餐廳同茶飲店。嗱，有茶百道，咁我哋咧就行入嚟睇睇。
幫你哋睇睇有冇好店啦，有蒙自園啦、海記冰室啦、天寶食坊、西華路都有店㗎，做咀堡好正㗎。好多食肆咧都係做夜晚嘅，所以而家咧係仲未開門，就比較冷清一啲。食完嘢仲可以夾下公仔添。除咗有食肆之外，仲有美甲店喎，仲有炒冰店，仲有嘅咧就係火鍋店啦。如果係食重慶口味啊，夠晒辣啊！韓國烤肉啱唔啱啊？仲有間乳鴿店，哇！仲話自己創始1978年喎。我仲見過啲臭豆腐店，話自己創始於乾隆時期啊，唔信得晒嘅呢啲。仲有間泰國菜，唔好睇個入口仔細細啊，其實入邊好大㗎。搭咗棚，雖然會滴水，但係都叫遮到魚。轉入嚟呢邊咧係粵陳記，係一間食自助火鍋嘅店。哇！過咗飯店都有唔少客人食緊喎。前面呢間有海鮮池嘅咧，係類似大排檔嘅店。睇完食嘅，我哋依家咧就行翻出嚟，繼續行寶崗大道。出到嚟之後係往右轉嘅。咁除咗食街入邊有好多食肆之外咧，沿途都係食肆嚟㗎，周街都係食肆。前面呢度咧係個公寓，租公寓咧就好睇運氣嘅。你有時見圖好滿意，嚟到之後咧又係另一回事啊！我哋沿住呢條路行到嚟呢度咧，依家打橫嘅呢條就係南泰路。咁如果沿住呢個方向行，前邊咧就會見到珠江醫院。我哋依家咧就過馬路，去正前方嘅呢個方向。過到嚟呢邊，同埋見到好似搭咗個棚咁嘅嘢嘅。咁係呢排新開嘅食肆嚟嘅，我哋之前都介紹過呢間㗎，就係叫做養牛燉。咁我哋之前拍嗰期咧係西朗嗰間店，有興趣嘅可以睇翻。廣州66蚊任食任飲，牛肉鮑魚蝦虎蝦三文魚嗰期咧，不過依家咧係升價到98蚊一位㗎，而且好嚴格，攞咗食唔完咧係要按重量額外收費。聽朋友講咧，依家嘅服務態度仲差咗好多，可能之前66蚊蝕咗太多啦。好在我之前去食咗好多餐咋。而過返嚟呢度啊，斜對面馬路嘅呢個咧就係南泰批發市場啦。我哋依家咧就行斑馬線過馬路，嚟到呢邊咧，其實喺外邊就已經見到好多嘅糧油商店或者係賣酒嘅店鋪。沿住呢條行落去就係南泰批發市場嘅入口，已經睇到有唔少嘅鋪頭咧係已經關咗門、貼晒封條㗎啦。咁南泰批發市場咧係始建於1996年，人稱廣州小義烏，係海珠區最大嘅百貨批發市場啊！主要咧係賣烘焙材料、陶瓷製品、餐廚用具。咁上個月咧就已經關閉咗770間鋪㗎啦，仲有嘅係673間鋪會喺9月底徹底關閉嘅。入去呢度咧，關咗個鋪頭已經豎起咗擋板嚟遮住添啊！咁每一個市場喺臨執之前咧，都會進行清倉大平賣，一件不留啊！好天嗰陣時咧，其實係會見到好多街坊過嚟執平嘢㗎。不過今日落雨，估計大家就冇咁大嘅熱情啦。呢啲咧就係清倉大平賣嘅貨啦，擺到好似唔使錢一樣啊！大件細件都有啊，滿桶都有，真係犀利。杯杯碟碟、煲煲餐餐。咁南泰嘅搬咧，其實講咗好耐㗎啦。今次係真係要搬啦，所以咧啲鋪頭一搬空咗，佢就即刻豎咗擋板喺度，唔俾啲人再入去嘅。而且唔係話成個市場一齊搬走喎，而係大家鳥獸散，各分東西啊！呢個全場大特賣最後一日啦，連風扇都賣埋啦。不鏽鋼杯、不鏽鋼壺，哇！煤氣爐應有盡有。
除咗買呢啲餐廚用品之外咧，連酒店用品都有㗎。以前嚟呢度執貨真係一應俱全，價格平，品種多，大家逛得夠晒開心。菜刀20蚊一把，仲有5蚊雞一把嘅添啊！搬晒啲貨出嚟，落雨傾拎卡啦，唔知嘅以為我開緊演唱會添啊！有啲老細咧都仲係好愛惜啲貨嘅，所以係會遮住咗佢哋。不過呢間算比較高檔啦，睇佢啲杯幾可愛，而且全部都係一套套嘅。清倉大平賣，只需要5折啊！睇下有冇平貨啱執先。我媽就中意呢種款式啦，不過我就唔買呢種，我揾啲後生仔啱嘅。呢啲咁靚嘅一套套咧，都係堅持酒店批發，唔做零售嘅。雖然已經係最後嘅清倉時間，不過就有寫5蚊一隻。呢啲咧太陽花嘅杯咧6蚊一隻，價格唔貴，但係唔係好啱心水。呢種白瓷嘅咧就16蚊13蚊。這個比較厚一點。平嗰啲咧就好似賣垃圾咁樣，就咁擺喺度，風吹雨打。貴嘅呢啲鋪頭咧，其實係好愛惜啲貨㗎，仲會逐隻抹。唔怪得人哋話我淨係做批㗎。嗰啲咖啡杯10蚊4隻喎。呢啲特別平嘅話就唔使遮唔使擋㗎咯喎，由得佢淋水。仲有啲木嘅餐具添嘛。仲有一半嘅鋪頭都未執嘅，就全部都係呢啲街鋪啦。所以可以逛嘅範圍咧都係大嘅，就睇下老細肯唔肯零售啦。一般放喺門口嗰啲咧係零售嘅，放喺店裏面嗰啲咧就唔係零售。而如果唔零售嘅咧，老細亦都會出嚟同佢講：你邊唔零售嘅，你行啦。不過真係好平啊，10蚊有2隻啦。茶壺都係10蚊一個啫。一次性嘅餐具店。實體店搬走咗啫。咁依家咧好多都係有網店嘅，不過都唔影響佢一直發貨啊，一直做生意。我都好耐冇過嚟逛啦。疫情之前咧係好中意同朋友過嚟買下呢啲烘焙產品嘅。包裝店呢份咧就撤場告知書啦。唉，9月30號就正式全部撤場咯。要過嚟逛嘅就捉緊最後嘅時間啦。隔離呢邊咧就係啱先講到嘅酒店用品店，以前咧係有更加多㗎。平時見到啲廚師衫啊、跑堂衫啊，就喺呢啲地方度批㗎啦。好高級嘅酒店咧先會行定製路線㗎。衣架都有喎，18蚊2隻啦喎，真係琳琅滿目，咩都有啲。有好多咧話係搬咗去南泰倉庫度繼續辦公㗎喎。之後咧就會搬去西朗嘅新南泰啦。對面嘅呢間咧都係搬咗去西朗嘅新南泰嘅，幾街幾號都已經講咗㗎啦。不過就算成個市場肯團結一致搬晒過去啊，可唔可以做得翻起個人氣咧都好難講㗎。桃園全部都做陶瓷嘅瓦煲、煲仔飯嗰啲啊。唉，有咁嘅心機買翻煲翻去自己燜嘅煲仔飯都正啊！仲有呢種竹編嘅喎，呢種機織嘅就應該平啲啦。一平到咩程度咧？冇黐架出嚟喎，垃圾桶、攪拌機全部都係餐廚用具。砧板蒸籠，而且啲砧板真係大師傅先用㗎，30-40厘米嘅厚砧板啊，屋企都用唔上啊！真係。我太難去支持一下啦。行到嚟呢邊咧，睇一睇樓上面啲風格啊，有啲唔同樣咧。呢度咧係早2年先進駐咗好多好小資情調嘅文創小店，都係啲後生仔過嚟開嘅。賣嘅咧就唔單止係餐廚用品啦。我哋上去睇一睇，但係作為倉庫咁用㗎，好空曠啊。都係貨，不過賣3紅袋嘅喎，79蚊一個。其實淨係睇外邊咧，根本就唔知佢係賣咩嘅店啊！我哋咧就上去睇一睇。唉，硬咗我幾級樓梯，終於上到嚟啦！真係大老闆賣餐料，小老闆咧估佢唔到喎。東營倉好正啊！以前咪好中意個麥當勞叔叔攬住啊！妹妹你同個麥當勞叔叔融為一體啊！
都係公仔為主。你哋係都要搬走啊？唔使。哦，呢棟樓唔使搬走。係啊，呢棟樓唔搬。9個9，湯姆嗰隻老鼠仔啊！啲種類好多喎。我哋嗰個年代有，依家嘅年代都有。星之卡比，黃色嘅卡比，係啊，仲有好多星之卡比，13個9，可以集齊5色戰隊嘅星之卡比，召喚神龍卡比，係咪？好可愛啊！哎呀，呢個肯定係老闆女啦，咁樣，好可愛啊！佢啱啱同阿麥當勞叔叔一齊，超可愛。中意邊個啊你？唔可以搶佢啲比卡超喎，呢班精靈都係佢㗎，真係好多種類。定價唔貴，好實際嘅，30幾蚊好抵啊！小伙伴有啲按捺不住啊！最高都係99㗎啫。哦，最高99就係你啦，大型比卡超，仲要扮隻噴火龍嗰個。入邊嗰個就唔賣嘅。哦，得，唔搶你啲精靈，你就係訓練員最拖嗰個。原來入邊嗰啲係唔買嘅。好啦，我哋睇下仲有啲咩逛下先。唔貴，但係好有情懷。店主人好好啊！啱啱嗰個咁可愛嘅妹妹仔咧，係佢囡囡嚟㗎。呢間咧就啱先樓下睇到嘅大歐復古商店啦。佢賣嘅咧就高檔啲啦，阿童木嗰種公仔手辦店嚟嘅，而且係收門票㗎。雖然係可以抵扣玩具嘅費用，不過咧係禁止拍攝，無論係街拍定係相機拍都係唔可以嘅。呢度啲店咧都佈置得好可愛喎。既然佢哋呢棟樓係唔搬嘅、唔拆嘅，咁到時可能係改成文創園。呢間扮到成間飲食店咁樣，究竟係賣咩嘅咧？外邊全部都係海報喎。噔噔噔，開估啦！到底係咩咧？我見到好多奧特曼嘅 friend。風格好似喎，係邊位大師嘅作品？呢間叫中不二，哇！佢好日式喎，入邊擺得好可愛，好過癮喎。係精品店嚟嘅，而且呢間咧係唔需要收入場門票㗎。啲貨亦都比啱先遮埋晒嗰間咧，好似有趣一啲。佈置得真係好精心㗎，連外面欄杆上面嘅小植物咧都要擺過嘅。海珠區有唔少嘅文創園嘅，確實。而且每一個咧都搞得好有自己風格。雖然掃貨失敗，不過今日視頻咧都係到呢度啦。中意我視頻嘅話，關注我頻道，點個 like，翻去俾朋友仔。下期見啦，拜拜。